你哋2年前都已經嚟過多倫多開演唱會㗎啦，仲記唔記得多倫多係點樣㗎？上次嚟唔係太凍，今次嚟就應該會好凍啦，我諗。因為我從人生我未遇過落雪嘅時刻嘅，如果但係我係呢隊樂隊嘅主音呢，我都試過瀨嘢瀨得好嚴重，就係喺2年前喺歐洲嗰邊，就因為有個遊客心態，第一次去巡演呢，就以為可以中間啲唞嘅時間就去下觀光咁樣，咁啊換嚟有個悲慘嘅結局，就係喺荷蘭嗰站失咗50%聲，就個 show 都堅持做啦，但係就好慘痛咯。咁於是換嚟一個好寶貴經驗就，你見到我而家佢着到咁樣，因為我哋而家香港有啲彩排嘅，咁但係都盡量養自己把聲咁。當阿正佢哋阿偉佢哋會，譬如去台灣為例，落地即刻食麻辣火鍋，我就話你哋去食啦。即係我自己都知道自己事。即其實喺個 tour 嘅期間咧，個休息係真係好重要，所以今次真係都真係收斂少少，因為始終咧喺即係嗰2個星期啦，我哋要做4個站啦，咁又要面對jet lag 啦，又要面對個天氣，即係同香港好唔同啦。咁所有嘢都真係好容易，即係所謂出事啊，所以真係要小心啲咯。其實因為個重點都係擺翻喺個演出嗰度嘛，希望即係做好個演出，咁你就要有啲犧牲。有跡可尋就係譬如喺英國 UK 嘅2個城市，我哋就唱咗我哋幾個都好中意嘅樂隊 Beatles 嘅一首歌啦，叫 Nowhere Man 啦。台北去到台北就唱咗陳綺貞嘅《旅行的意義》啦。我哋有首歌叫做 Be Right Back， 其實就講嗰啲流轉嘅一啲或者旅行者 traveller 嘅心態。咁其實咁樣去 pair up 咧，其實我哋覺得都好正嘅。異口同聲4個都話唔想咁傷感，因為我哋都覺得其實有好多時候，其實都知道生活慢慢有啲人好多都上軌道，就有啲即係慢慢 settle down 落嚟，咁所以就覺得再次有緣相聚，其實我哋唔應該係再延續嗰種即係好哎呀好唔開心嗰種感覺，咁所以我哋就用呢種氛圍去諗我哋成個嘅演出嗰個歌單同埋嗰個中心思想或者點係啦，嗰個主旨咁樣，其實從來都係你入嚟聽我哋嘅歌就你中意笑就笑，喊就喊，跳就跳，坐成晚又得，即係你有腰骨痛坐成晚都 OK， 即係完全係一個好自由，你自己想點都 OK 嘅一個2個零鐘嘅時間，呢個就係最珍貴嘅地方，因為最珍貴都係其實啲人喺度嘅，總會有呢啲 moment， 因為咁咪分享翻咯，其實啱啱台灣嗰站，我哋嘅 K 專輯 Commodity 嘅第一首歌叫做上寫有啲功課。其實呢隻歌咧，其實每次嘅感覺都好強烈，因為喺呢首歌孕育嘅時間，佢已經有一段啦啦啦係。我哋好多歌都有啦啦啦嘅，但係唔係有啲係輕快嘅興奮嘅，有啲就係好觸動你自己 emotional。咁我哋自己都好中意就係啲歌如果觸動到你，要觸動到別人嘅時候，首先觸動到自己先。咁我諗我哋即係唱呢首歌嘅時候，我自己喺台北嗰站好珍惜嗰個瞬間咯，即係到真係 into 喺嗰個氛圍裏邊嘅時候，就好容易觸動啲淚腺啊。即係咯，好多時問啊，你點解作咗首咁嘅歌啊？咁我又唔係好識答，因為作歌嗰方面其實冇話特登啊，我想做啲咩 topic 上去寫咩歌，好多時都係即係比較純粹啲嘅嗰個 process。咁但係我出現到我都盡量出現嘅。雖然表面上純粹係玩音樂啦，但其實好多唔同嘅範疇。我覺得大家都做翻自己擅長同埋舒服嘅嘢，咁就已經好好。咁即係舉個例，佢啱啱喺我哋嘅新專輯啦，咁阿正寫咗好多隻歌，投放咗好多心機喺創作嗰度。咁我覺得係一件好事，好過去出嚟訪問講好多嘢。即係我覺得仲正。咁
個默契唔單止喺個台嗰度個演奏方面嘅默契，而係即係成個即係個音樂路啦。我哋一齊即係做咗差唔多20年啦。咁即係可能有時有啲人嗰段時間比較積極啲，有啲人可能創作靈感冇咁澎湃嘅時候，咁即係可能各自去補位或者補上個工作。咁其實嗰個就正係一個你講到嗰個默契咯，我覺得。你要處理任何一件事，你要做決定咧，其實每一個人都有每一個人嘅諗法嘅。即係可能話我哋而家做呢個訪問，其實我哋決定幾點做，其實我哋都拗咗一餐，都唔出奇嘅。咁嗰個問題就係到最後我哋都做到呢個訪問，咁就 OK 嘅。咁所以有時係佢要犧牲啲，有時係佢要犧牲啲，有時係佢要犧牲啲。咁我諗嗰個 art 喺呢度咯。我諗拿捏得好咗嘅喺咁多年之後，大家即係啱啱開始夾 band 嘅時候係。可能拿捏嘅時間啦，幾時表達，點樣表達，用咩方式表達，其實係冇而家咁好嘅。因為我哋幾個都喺香港長大噶嘛，咁我哋叫做香港人嘅樂隊係好合理喎。因為我諗我哋好多主題都係圍繞住我哋生活啊嘛。生活又係嚟自我哋即係周遭嘅事情啊，咁所以即係可能喺呢個城市上邊有好多聽眾，好多朋友都有啲共鳴啊。其實都係即係雙刃劍啦，即係佢可以幫助你打開聽眾嘅耳朵啦，或者你做咩嘅時候都多人留意，即係會有人留意你先啦。但係你亦都會有一個包袱，就係喂，今次我哋嘅歌唔係講關於我哋 local 嘢喎，得唔得㗎？即係你會自己有一個咁嘅，你棘住自己咯。咁其實有掣肘喎，即係會變咗。我今次想講冰島得唔得啫？咁其實係咁樣啊嘛，你明唔明？好好利用呢一個稱呼，但係亦都唔好俾呢一個稱呼耽誤咗你。我覺得呢個先係最緊要。